今集车旅去玩，同大家坐 Air Asia 去清迈，呢度真系好适合一班 friend 嚟玩，可以疯狂耻笑大家，仲可以一起去探险，挑战一啲好刺激嘅嘢，当然都唔少得自驾游啦。今次零食 time。亦都会同大家介绍我哋今次喺清迈住咗三间好正嘅酒店。车你去清迈会分两集，上集主要讲我哋喺清迈去咗咩地方，下集就会讲我哋揸车去清莱嗰边玩，再翻翻清迈。事不宜迟，立即开始。车你去玩需要大家嘅支持，记住订阅同埋赞好呢条片啊！Hello， 大家好，我是车旅行的 Myra。 咁见到呢个 background 咧，就知道我而家又喺机场啦。见到后边 AirAsia 嘅柜位咧，已经超多人喺度 check in 啦。因为佢哋今年咧做咗个 campaign 咧，就系叫做起势飞，就系就算用好少嘅预算咧，好细嘅 budget 咧，都可以系咁样去旅行。咁我哋今次咧就会坐 AirAsia 去清迈啦。咁就系朝头早10:30嘅飞机嘅，去到嗰边咧都系12:00。咁我哋今次会去7日6夜嘅，咁入边大概有3日2夜咧就会折价。就是清迈那边揸去清莱，然后再回到清迈。咁 AirAsia 同样都有个 app 可以俾大家做 online check in 嘅，就我而家角落头见唔见到呢个绿色嘅叫做 AirAsia Move。集嘅嘉宾就是 Anthony， 耶、yeah!。今次我哋系坐朝头早10:30嘅飞机 FD516， 去到嗰边咧就系12:00嘅，一落机就可以即刻去玩，非常之方便。我哋四个今次都有选购常飞客，咁就包咗可以坐红色头套嘅呢啲 hot seat， 就位于机舱比较前面嘅位置，上落机嗰时咧都特别快。而且喺常飞客入边亦都包咗一份餐点同埋一支水。估唔到飞机餐上面都可以见到有芒果糯米饭，但我已经过咗可以用糯米饭做早餐嘅年纪啦。大约2个钟嘅飞机，我哋就去到清迈啦。劲快攞完行李之后，一出机场咧就可以唱钱同埋买 SIM 卡，冇事先准备嘅朋友都可以嚟呢度唱。跟住我哋就搭的士去古城嗰边，咁留意翻呢度嘅的士咧系公价嘅，咁大价啲嘅咧就系250匹，细价啲嘅咧就150匹。一落机我哋就即刻去玩呢一个卡丁车，佢大概8分钟系一个 session， 咁我哋就玩咗2个 session， 中间可以休息。冇晒霸气，因为戴头盔之前佢要戴呢个制毒工场嘅，以为系好型噶啦，结果点知系唔系咁行，全部人都整华语杰嘅我哋嚟，华语杰嘅姐姐一二三。啱啱我哋似咩话？天生黑送天才嗰啲啊！我哋一整完华语杰之后就去送外卖啊！知啊，呢个好似啊，或者送肯德基嗰啲。Oh God！今次是我第一次玩卡丁车，我觉得它这个场地其实都挺刺激的，而且临尾都有段直路可以给你试下地板油的感觉。就玩前是很咬车的，我见你静静晒，我是劲认真地听他讲嘢，但是即系你上到手原来很易上手，其实不难。他有两个圈追到我劲跳，我一路听到他引擎声，但我望到人听见。喂，我唔敢过，我惊撞到你。但我知道你在我后面，我听到啲引擎声好近咯，好玩。推荐大家嚟玩，好玩啊，熟晒啦啲弯而家。咁喺卡丁车入边过嚟，大概10分钟车程，我哋就会嚟到呢个夜间动物园。夜间动物园入边最出名嘅咧就系佢嘅呢个游览车，可以好近距离咁样观赏野生动物啦，而且喺草食性动物呢一边咧，仲可以亲手喂佢哋食嘅。好近距离，过嚟快啲，过嚟快啲，过嚟过嚟。跟住我哋就换另一架游览车去睇肉食性动物，不过呢一边咧就真系比较黑，肉眼就望到几多野生动物，但系相机就影唔到出嚟。咁除咗睇动物之外咧，呢度仲有啲好大嘅音乐喷泉，仲有其他娱乐节目，都几适合同小朋友过嚟呢一边。跟住就介绍我哋今次第一间喺清迈入边嘅住宿，就叫做 Aquila Hotel， 系一间5星级酒店，而佢嘅价钱大概系800蚊到1000蚊一晚。
今次呢個酒店嘅位咧非常之好，佢就喺尼曼區嘅入邊啦，而且咧佢啱啱行過去咧就有一間米芝蓮嘅泰北麵可以食，而且酒店附近咧都有 seven， 就算呢度行過去尼曼一號嘅 shopping mall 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咁如果搭的士喺機場過嚟呢度咧，都係屬於嗰個150克嘅範圍以內。咁我而家咧就會帶大家睇下呢度嘅房型先。咁我今次住嘅咧就係、豪華啲嘅雙床房，咁入邊空間都幾大嘅，咁就有個企缸啦，同埋個廁所都幾乾淨。好靚啊間酒店！揀咗兩張細床，呢度可以擺行李啦，入嚟呢度空間都好大。咁跟住之後有生果啦，亦都有嘢飲啦，有得喺房入面按摩添啊佢哋。咁我哋遲啲都會喺呢度食呢一個咧喺泳池隔離嘅餐廳噶啦。如果想有浴缸嘅话咧，就可以揀佢嘅套房类型。咁其实呢间房我上网睇翻个价钱咧，都系大概1300到1400一晚，其实都系非常之抵住。我哋今晚就系食呢间餐厅啦，喺酒店隔篱，近近地。除咗酒店住客，都有好多人会过嚟呢一度食嘢。你嗰个系咩嘢啊？嘛，我呢个系芒果梳打。我想讲泰国嘅芒果真系唔会令你失望，好甜，甜噶，超甜，劲香，又大又甜。呢个系维他命 C， 尤其如果薄荷啦，叮。食意大利菜少不了有 pizza 意粉青口，但系呢度都有泰式食物。嗯，几得意。嗯，哇，估唔到泰国啲意大利菜咁高质，好食喎！前嗰阵时已经闻到劲香黑松露味咯，呢、這个你评价？明。嗰個唔係條仔嚟嘅，係一種粉嚟嘅，係一隻芝士粉，貝殼意大利粉嘅嘢。一隻 pass， 係咯 ，little starch， 哇，好食！第一日完，第二日個早餐真係嚇死我哋啊！我好飽啊，哥。呢個泳池唔係裝飾品，真係可以落去游水㗎，入完就可以即刻過嚟食早餐。哇，好好食啊！嗯。好蜜糖啦，好酥脆啦。酒店門口等緊車嚟接我哋，就準備要去呢一個市集啦。勁期待呢個 VN 嚟行呢個 market。從來都冇見過咁嘅衫嘅 VN 風，係公主風咯，去迪士尼啱曬。This is a regular。同女人行街咧，最緊要就係佢問你靚唔靚啦，靚，咁佢就即刻買，慳咗5至10分鐘時間，唔使再揀第二。佢啲頂帽呢度唔知點解凹凹地反唔到上。係角度問題，你擰落少少咯。想買。哇，好啊，好靚，係真係好靚。我唔使買。買咗啦。我買咗啦。你訂啦。啊。哇，好靚，真係好靚。點解？哇，你個頭好細喎，而家。你好識做啊！如果我需要一個男朋友，絕對會考慮你。哇！男人等候區，你使唔使講埋一齊等啊？死！跌咗。今晚行完呢個 Jinja Market， 識讀係嗰一點。買一頂帽好開心，呢個靚勁顯面細，同埋超遮太陽。買呢頂帽佢唔使買件衫，唔使買件衫同埋唔使擔遮都得。跟住就入面其實多嘢睇嘅，但係啲嘢種類有啲似咯，好多麻質衫，係啊係啊，跟住有好多針織嘅嘢，啲鋪頭都係呢幾種類，但係有好多唔同間嘅鋪頭賣緊有啲類似嘅嘢咯。同埋男仔衫只得啲麻質衫比較多，我想買件背心都冇喎，其實佢冇棉質衫，全部都係麻質咯。我哋而家下一個地方係 Central Festival Place， 有冷氣嘅，係啦，有冷氣嘅，係清邁最大間嘅商場。其實清邁得一兩三個商場多嘅，真係、oh. 最出名就係呢、這個，同埋另外我哋知道邁一摩啊商場，咁尼曼一號，尼曼一號係一個市集咯，即係未叫一個商場。多謝 Anthony 喺車上面嘅解釋。咁我哋第一站就嚟到 Central Festival， 咁呢度有清邁唯一一間 After You。
呢度有九格，好正，真系好正，个雪糕好正。Oh my god！見到 Anthony 的反應就知道他有多喜歡 After You。 十分滿分我給99分、嗯、為什麼呢、啊、你看現在整個陣子刨冰芒果糯米飯凍的大概不硬的還有芒果是啦裡面有芒果汁的就是這個啦可以撩出來看這個真心到汁有點難撩但這樣看到芒果看到就是這樣 OK 它真的很正很正在 Anthony 的強力推薦之下我都試了這個芒果糯米飯刨冰真的很好味我們由 Central Festival 來到 Maya 了我們現在去走 Anton 的外店 Gentle Woman 啊沒錯所以現在男人去了走不知道什麼、啊、好好啊即他們又不會很悶他們有個盤咯在 Maya 這裡可以直接走過去黎曼一號今天是 Non-Stop 的 Shopping Day 啊而家喺黎曼一號行咗就，我覺得如果 miss 咗禮拜六日市集嗰啲朋友可以直接過嚟呢度行，其實佢啲嘢同市集啲嘢好似咯，而且呢度仲行得舒服啲添，因為咧上面咧有阿姐同，涼好咯，好舒服咯。我哋而家就行翻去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嗰度，真系超方便呢、這個酒店嘅地理位置，真系行過去啱啱黎曼一號大概係八分鐘，我哋而家就行緊呢八分鐘啦。但行過去嘅路咧都幾安全嘅，係大街嚟嘅，而且路上面都仲有鋪頭可以繼續一路行路睇咯。嚟到泰國又點可以唔揼骨呢？清邁黎曼區呢邊有好多好高級、好靚嘅 SPA 店，咁我今次就去咗呢一間，一入嚟門口見到呢度嘅裝修就知道呢一度係非一般咁豪華、咁舒服。一分錢一分貨。佢我幫嘅時候會新入嘅，佢佢咁。啊！好克制啊啦，我平時會勾撬嘅，即係你會爽得滯。即系佢揿到同我，黎曼区夜晚都几安全，所以我哋就行翻去酒店，准备迎接听日。Anthony 介绍咗我哋玩一个 game 叫合合合英雄，跟住我哋呢个出迷上咗，全部人都喺度玩，而家 download 紧。咪一阵间你车上面你好闷，就好难嘅。玩四个钟可以。吃完早餐之後我們就準備跟這間酒店說拜拜然後去機場度攞車展開我們這個清邁 trip 入面的自駕遊之旅那我今次就預先上網 book 了車但其實來到機場這裡還有幾間不同的租車公司可以選那我今次選的車型就是 Honda 的 BRV 那想著四個人坐這輛車會坐得舒服一點但誰知在之後的路途上面我就發覺其實不應該選這個車了咁喺片尾嗰度会再同大家讲下喺清迈租车有咩要注意。如果大家想好似我哋咁样喺清迈度捐窿捐罅去旅行，咁最好嘅方法就系拣自驾游。咁我而家咧就准备揸车上山玩一个我好想玩嘅游乐设施。不过大家可以留意到呢条山路都几窄，所以揸车上去嗰阵时咧就要小心啲。咁特登上山有咩玩呢？就系想玩呢一个无重力嘅车。咁呢架车咧就净系得臂力刹车系统，咁佢本身系冇任何动力装置，就纯粹靠条路嘅斜度咧，令你去体验有几快。哇！好慢啊，佢哋完全未喺后面未见到人，唔理佢啦。哇，好玩！我觉得值得揸咁耐车过嚟。耶、yeah! ！呢、这個設施望落去好 raw， 但其實玩落咧係好刺激嘅，因為個斜路都幾斜，而且都好多急彎可以轉，真係好好玩。嗰、那個啊，係咪好舒服啊？啲風吹埋嚟好涼，超涼快。一開始仲好擔心，死啦會唔會有離心力係咪咧？少少驚。係第一下碌係幾快㗎？佢幾安全咯，真係每一個道路都好慢駛。係啊，安全使用者嚟嘅。我都唔想咁慢啊！前面嗰個有個人大佬係咁擰住頭 check 下我哋有冇跟住佢咯，都幾好。同埋佢好多 slow down 嗰啲 slow。係，其實佢一出 slow down 開始剎少少，逼轉完個彎又可以放咯，就可以衝翻落去，好爽。同埋佢冇條軌跟住又好穩啲。我因為見有兩種嘅，有啲係有個軌就自己控制快嘛，但係呢個就多啲操控咯，可以嘅對駕車嘅話就都幾刺激。真係好玩。
仔識踩單車㗎，係人都識玩，唔使識揸車添啊！依份都係。玩完這個之後呢，我們就準備揸三個鐘車去青萊了。現在就可以講一下為什麼我覺得自己揀錯車了。本身就想著揀一輛大一點的車，大家坐得舒服一點，但沒想到原來這一輛車是5+2來的。後面的座位呢，其實我們就用不著，就拿出來擺行李。其次就是 BRV 大概是 1500cc 左右，我們這次揸車去青萊的路途呢，講緊單程都要三個鐘起跳。咁呢一架车就算踩到去地板油咧，都冇乜感觉。而且我哋揸车去嘅途中条路咧，主要系平路嚟嘅，有少少弯，但系冇乜斜，而且都唔特别蹬。咁附近嘅车咧都开得超级快 ，around 82左右。咁我哋呢一架车踩到100去到81咧，其实都好尽噶啦。咁所以呢架车俾我嘅感觉就系冇乜力，好钝。所以大家嚟青麥自駕遊嗰陣，如果會揸車去青萊嘅話，就盡量揀 CC 大少少噶啦。咁你行高速嗰陣時咧會舒服啲。如果你會行山路或者會上山 camping 嘅話咧，咁就建議大家揀一啲唔好咁大架、咁闊車身嘅車。咁你上山路嗰陣時咧就會輕鬆啲啦。咁我哋終於揸完咗三個鐘嘅車之後咧，嚟到青萊呢一間好正嘅酒店。咁我就會喺下一集度介紹呢間酒店，同埋我哋喺青萊玩咗黑廟、白廟、藍廟，同埋一啲自駕遊馬路上面要注意嘅事宜。下集車你去青麥，再見大家，拜拜。但我先揸到過嚟呢個酒店，太開心，太高級。